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阿媽廚房，今日我同大家分享一個湯水，好容易煲，放咗工返嚟屋企都有時間做嘅，需要嘅時間唔係多，就係南瓜、番茄肉湯。整呢個湯，跟住佢煮飯，跟住佢整餸之後呢，已經湯飲噶啦。南瓜好有營養，全身都係補。但係呢，如果你食咗南瓜敏感血糖係高糖尿病嘅，少食啲南瓜。成日屙嘅人呢，好熱嘅，成日都發滾嘅，好容易口乾口苦。少食啲南瓜，因為中醫都會話佢係濕熱，耐中食下就無妨，唔好當主要糧食咁食，加啲肉落去，個湯就唔會咁寡，唔會太清。我係食素嘅咧，咁你可以唔落肉嘅。咁我而家開始咯喎，個皮係要翻嘅，所以我就係要洗乾淨佢。呢啲囊咧就唔要啦，同埋核。本來呢啲核咧都係有用。你連皮就可以切大嚿啲口。西式南瓜湯佢係濃好多，中式嘅南瓜湯咧就冇咁濃嘅，入口都清淡啲。其實咧就去咗個頂啦。如果你會拎走個番茄皮，切咗呢個頂，個皮咧好容易甩出嚟嘅。咁啲肉呢，你可以切片。如果你係食呢，就切薄啲。啲肉都食過，咁啲調味品嚟撈下啲肉啊。生抽、豆粉、油，最緊要咧咩呢？就加薑啦。呢番茄係涼嚟，加薑等佢冇咁涼。二嚟呢，逼咁啲番茄咁草青咁，南瓜就溫性嘅，就配搭番茄。因為滾湯啲水唔使咁多，落咗薑落先。啲肉唔食啊，早就落啲肉落去。等佢煲咗出味先。如果你食就唔好咁早落咯喎，你就早落啲南瓜。南瓜呢已經軟身咗嘅，同初初擺落嗰時淺黃色係完全唔同色啦。咁我哋而家呢就放番茄落去，番茄煲嘅時間唔係短。南瓜係腍噶啦，黐住筷子噶。湯呢滾好噶啦，如果你唔食皮嘅就可以就咁攞出嚟咯。呢個湯1個鐘都唔使就整好啦。連皮一齊煲嘅好處呢，就肉呢係黐住啲皮，唔會溶喺湯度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